大家好，我哋係非男非女，我係爸爸司機，一個飛咗20幾年嘅資深機長。空中巴士、波音飛機對我完全冇難度。大家好，我係貓貓，我係一個飛咗好多年嘅前空姐。新嚟救你嘅朋友，記得讚好、留言、訂閱同埋撳鐘仔，揀接收全部通知，我哋會隨時上新片㗎。喂，貓貓啊，今集我哋不如講下咧，有啲乜嘢喺飛機上面係一定唔可以做噶啦。我諗咧，可能好多聽眾咧，有啲係真係聽都未聽過。咁第一件咧，我諗好多人都會一定知道咧，就係咧喺飛機上面咧係一定唔可以食煙。點解唔可以食煙咧？都唔係好關大家嘅健康安全着想嘅啦，其實係為咗架飛機安全着想。因為咧好多時咧啲航班以前咧，即係有人食煙嗰啲咧，啲人咧成日唔知啲煙頭就掉去邊，最中意係掉去咩咧？掉落垃圾桶，跟住咧個垃圾桶咧就燒鬼着火。咁所以咧自此之後咧，航空公司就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唔安全嘅，就完全禁止佢啦。咁禁止咗之後咧，亦都有好多膽大包天嘅人咧，就繼續去食。咁所以飛機上面咧，其實咧好多地方都裝有呢個煙霧感應器啊。但係我想問你咧，我啱啱搭飛機咧，我影咗張相，點解嗰個廁所門上面咧，佢係都要有個煙灰缸喺度？有時咧真係會令人好誤會咧，以為可以食煙，然後你將嗰個煙頭擺喺嗰度，點解會仲有嗰個煙灰缸喺度咧？明明其實全部航班唔可以食煙，應該已經好多年噶啦。如果嗰個飛機嘅煙灰缸嘅數量咧，我唔記得，可能有改嘅，少過本身原本有嘅一半咧，架飛機係唔走得㗎喎。所以其實我有陣時望到嗰啲煙灰缸，再望下嗰個手冊上面嗰啲條款，我覺得咁奇怪嘅，點解亦都話唔食得煙啦？點解會仲喺度咧？哦，可能我哋兩個膚淺唔知啦，你有呢個特別嘅航空知識咧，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哋聽，究竟點解仲有個煙灰缸喺度咧？不過咧，講開呢個廁所嘅煙霧感應器咧，我又話樣嘢俾你聽啊，我咧曾經試過整響咗佢啊。原來係你成日無啦啦半夜突然間半睡不醒，好攰嘅時候，突然間就會聽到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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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嚇到心都離一離啊！原來就係你呢啲友仔。話說咧，如果去澳洲嘅時候，我哋臨降落澳洲之前咧，係需要噴一啲噴霧嘅。而家咧好似就乘客上機之前就噴咗噶啦，但係之前咧我好後生嗰陣時飛咧，我哋係需要臨降落前咧就去噴呢個噴霧嘅。咁邊個去噴咧？就係全機最後生嗰兩個去噶啦。咁你知啦，年青少不更事，咁啊揸住左手一樽，右手一樽，就由機頭行到去機尾嘅。行過邊個乘客頭先衰衰地咧，我啊喺佢個頭殼頂度噴多幾下噶啦。話就話呢一個噴霧咧係獲得呢個世界衛生組織認可嘅，但係佢都係一個噴霧啦。話晒每人2樽，總共4樽。我哋咧要將個樽咧係噴晒嘅，要個樽係吉嘅為止。就到達澳洲嘅時候咧，就有個專人就會上嚟咧收走我哋呢4樽嘢，即係證明啊你哋噴咗啦咁啦。咁由機頭噴到去機尾嘅時候，咁個樽都未吉喎，仲有喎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就好聰明咁耶，咁我就走入去個廁所度噴啦。咁走入個廁所一紮噴霧噴，咁會發生咩事啊？跟住就會隊長打電話出嚟，邊條友仔喺入邊廁所食煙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咧嗰陣時咧個心好慌啦。首先咧整響咗嗰個煙霧感應器咧，除咗你入邊叮得響之外咧，我出邊都響得好犀利嘅。咁成個範圍嘅人就會覺得咩事發生咩事，跟住咧我又唔知點算咁咯。咁最尾個隊長或者個老總有冇丙咧？佢哋又真係好好嘅，咁啊即刻 reset 翻啦，咁啊即係令到嗰個聲音冇咗先啦。然後咁佢哋都好溫柔咁同我講，下次咧靜咗嗰啲就唔好噴去廁所啦。但係我想問你咧，我整響咗佢之後，你係咪都要寫翻報告噶？咁梗係啦，因為咧我哋通常有啲咩警告出現咗咧，我哋都要報告俾公司聽嘅。咁即係備案啫，就唔代表一定係有啲懲罰或者點嘅。咁另外一樣咧，絕對唔可以喺飛機做嘅事咧，就係如果你上咗飛機我漏咗嘢喎，或者你想落翻飛機咧，係唔可以嘅。喂，呢個我真係之前諗極都諗唔明點解喎，其實點解咧？係啦，咁你就想象一下呢一位乘客，佢帶晒啲行李上嚟噶嘛，咁你上咗
咗嚟飛機，然後我當你坐低咗啦，或者你擺低咗你嘅行李，突然之間你彈起身，你話我唔搭呢班機，又或者你話我漏咗嘢要出翻去，我嗱嗱臨要跑出去，我哋係唔容許呢件事嘅。嗱，如果你真係留低咗嘢喺出邊呢，咁我哋咪揾地勤幫你咯，而唔係你自己去落機。因為最擔心嘅一樣嘢就係，我點知你拎咗啲乜嘢上嚟？你擺低咗袋乜嘢，然後你走咗落機㗎？咁航空嘅安全係好重要㗎嘛。哦，即係佢驚你擺低啲炸彈啊、生化武器啊，然之後就個人就自己走翻出去，然之後個生化武器同炸彈就爆炸啦，咁樣係咪咁嘅意思？類似啦，即係呢個都係飛行嘅安全。咁如果真係萬一有啲時候呢，有乘客上咗嚟，而然後呢，佢話我唔搭呢班機啦，我要離開。哦，咁啊大件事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呢係要成隻飛機由頭到尾再做多一次一個安全嘅檢查，包括就係確認每一個行李袋係屬於邊一個乘客啦，有人認頭啦吓，你拎起個袋啊，邊位㗎？哦，你嘅，哦，咁就要去肯定呢，離開機艙呢一位嘅乘客，佢係將佢隨身嘅物品全部要拎走咯。哇，萬一你真係擺低啲嘢，你落咗機，然後我哋上到天空發生咩事，咁點算啊？咁同樣地啦，如果佢嘅機艙行李都係會揾翻出嚟拎翻走，我哋先至可以起飛。所以咧，一發生呢啲事咧，咁啊慘啦，班機就一定 delay。哦，係啊，嗰陣時都聽聞過一單嘢，就係咧喺美國起飛 LA 洛杉磯，跟住咧上到去半路都冇半路啊，啱啱爬升完畢，即係冇耐啱啱起飛咗10零分鐘，突然間收到公司一個短信就話洛杉磯個地勤話你哋嗰度多咗個行李，唔係你哋個客人噶，個客人冇上機，但係個行李上咗架飛機度，哇！即刻大件事到啊，要即刻被降落去溫哥華咯，因為喺洛杉磯起飛即係最順路最直接就係落溫哥華，哇！又要放油啦，哇！大佬你知唔知喺洛杉磯翻香港百幾噸油咁啊？你降到落去即係個可以降落嘅重量嘅話咧，你嗰度都唔知去咗幾廿噸油，幾廿噸油嗰度成百萬噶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因為一個行李上錯咗一個行李，就係驚呢個行李唔屬於架機入邊任何一個人嘅，咁即係可能呢個行李有機會係有啲危險品，因為呢個行李而蝕咗幾廿萬甚至乎100萬，就係為咗要降落去溫哥華嘅機場，將呢個行李搬翻落機。冇辦法啦，安全係最緊要噶嘛。第三樣咧唔可以做嘅咧，就梗係當然唔可以喺飛機入邊鬧事啦，因為喺架飛機入邊鬧事咧好大鑊嘅，會影響到乘客嘅安全啦，甚至乎係啲空中服務員嘅安全啦。但係譬如咁唔好彩，個乘客受傷，個乘客哇流血啦，咁我哋又要架飛機可能要即刻揾個側邊嘅機場備降嘅，因為可能佢有生命危險。喺航空法例裏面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罪行嚟嘅。日本嘅航空法例裏面講到明寫到明，如果個乘客對乘客或者對空中服務員咧有任何身體接觸，我係可以指派啲機組人員咧，其他嘅空姐啦，或者要求乘客幫手咧，去揾手扣踏咗呢個乘客。航空法例裏面咧係好保障所有乘客同埋空中服務員嘅安全嘅，所以大家記住喺飛機度唔好鬧事，尤其是打交。又或者咧，有時有啲嘢你好激氣喺度投訴，咁本來咧個道理喺你度嘅，你可能投訴啊，你做得唔好啊，點樣點樣，越講越激動，跟住咧雙手都喐埋嘅時候咧，咁啊慘啦，就變咗係你鬧事啦。原本咧你係諗住想投訴個空姐，然後而家就變咗你係鬧事嗰個人啦。係啊，因為當個空姐或者機組人員覺得你對架飛機有安全嘅威脅咧，佢就可以使用最大嘅權力去制止你，甚至乎落機嘅時候咧揾警察上嚟捉你噶啦。咁所以咧尤其是喺某啲國家，即係例如美洲嘅最大嗰個國家啦，即係佢哋一個牽涉到 security 安全呢個字咧，你可以乖乖地坐喺度，落機就有人自動帶你去警局噶啦。講完啲咁嚴肅嘅嘢咧，我哋講啲輕鬆少少嘅嘢，我哋講食嘢啊。食嘢都唔可以做嘅咩？係啊，食嘢都唔可以噶。咁大支嘢食嘢都唔得，唔係啩？好多時咧，大家都會有自備食物啊，或者點樣啦，尤其是有帶小朋友嘅家長啦，又或者有啲人咧係對食物敏感咧，佢自己都會準備嘢食。你自己準備嘢食，然後你自己攞出嚟食咧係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需要咧空中服務員幫你將啲食物加熱咧，呢一件事咧係絕對唔可行嘅，係因為食物嘅安全守則嚟嘅。如果我哋幫佢翻熱呢一個食物咧，首先我哋唔肯定你個食物翻熱完之後會唔會食得噶啦，同埋咧，當我哋用我哋嘅焗爐幫你翻熱你嘅食物嘅時候，佢係會有機會去污染到我哋其他喺焗爐裏邊嘅食物嘅，所以
避免啦有任何事情咧，所以係絕對唔會幫乘客咧翻熱佢哋嘅食物嘅。但係你知唔知咧？試過有一次有個媽媽咧，我真係覺得佢好正，佢攞住一個好似微波爐盒嘅盒啦，就一手遞俾我，然後咧就好清楚話俾我聽用幾多度啦，幾多分鐘嘅微波爐幫佢翻熱。我直情嗰一刻望住，首先我哋咧飛機上邊就冇微波爐嘅，第二我亦都唔會幫你翻熱你嗰盒嘢咯。但係我哋又要睇，即係要將嗰啲說話咧包裝得好漂亮咁去拒絕佢咯。係啊，你哋真係好難做嘅，即係呢啲語言藝術嘅嘢，你哋敢認第一，冇人敢認第二嘅。不過講開呢一個食品安全咧，其實我係覺得啱嘅。你突然間叫我幫你 heat 啦，咁即係經過我手，經過我個焗爐，再遞翻俾你，即係萬一真係食到你肚痛嘅時候，喂，你告航空公司話，喂，你幫我 heat 個餐 heat 得唔好，或者你調翻轉，你航空公司污染咗我個飯，我而家肚屙要告你航空公司，咁係好大責任。咁所以我諗航空公司係避免有呢啲咁模糊嘅地方或者有風險嘅地方，所以佢就唔會幫任何人去 heat 任何餐啊。係啊，除咗個焗爐咧，我哋係唔會愛嚟幫大家整翻熱啲嘢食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唔會幫客人去雪佢哋嘅食物嘅，亦都係一個食物嘅安全守則啦。任何客人攞任何嘅食物咧，包括藥物，我哋都係唔會幫佢哋雪嘅。大家謹記啦，唔好就話呢個係我啲人奶啦，呢個咧係我嗰啲藥物啦，你要一定要幫我雪啊。其實真係唔可以，大家盡量真係唔好令到空中服務員難做咯。咁擺落雪櫃都一樣啦，叫我幫你擺啲入我個雪櫃，然之後拎翻出嚟食肚痛你，咁你調翻轉告我，咁咪大鑊係咪先？即係咁雪櫃同焗爐都係同一個原理咧，即係避免有任何誤會或者有任何風險產生，咁航空公司就好大責任噶嘛，咁所以就唔會幫你哋任何人做呢啲嘢啦。係啊，尤其是飛機嗰個雪櫃咧，完全唔係我哋屋企嗰種雪櫃，佢嗰個溫度咧，其實佢只不過係吹啲凍風出嚟，咁所以如果你一啲好重要嘅嘢咧，其實真係你唔能夠好確定咁保持到個溫度。不過如果真係有乘客有需要，而我哋又係要運用我哋唔好得罪乘客咧，咁我哋唯有就俾袋冰佢咁樣叫做你自己處理啦咁咯。咦，你哋平時會唔會有乾冰㗎？我哋會有乾冰去雪啤酒啊，雪白酒，但係乾冰咧就一定唔可以俾客人噶啦，一陣間佢個乾冰整傷咗佢咁啊慘啦，凍傷咗啊！客機上面嘅乾冰數量咧，其實都有限制嘅，因為咧大家都應該知道乾冰其實係二氧化碳嚟噶嘛，咁二氧化碳嘅濃度咧，如果太濃咧，大家即係變咗冇氧氣咧，冇氧氣唔吸唔到氧氣就會拜拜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客機上面係一個即係半密封狀態嘅東西啦，咁你咧就太多乾冰咧，就會影響個二氧化碳濃度咧，就令到有機會啲乘客大家窒息嘅。咁所以咧，飛機上面係唔可以儲存好多乾冰喺上面。貓貓啊，呢一個飛機上唔可以做嘅東西咧，我真係咧成日都唔知究竟咧應該邊個答案先啱啦。當呢個安全帶燈號亮着嘅時候咧，究竟係唔可以俾熱飲啊，定係可以俾半杯咧？嗱，又嚟呢個暴露年齡系列啦，好多年前嘅時候咧，喺呢個安全帶燈號着咗，即係有氣流嘅時候咧，咁啊咖啡茶熱飲咧就只可以俾半杯。不過當時我都唔係好明噶啦，你熱噶嘛，半杯又好一滴都好啦，佢都係熱噶嘛，難道嗰半杯就唔會淥親隻手咩？後來就改咗啦，安全帶燈着咗咧，就任何熱嘅嘢都係唔會再供應噶啦，包括如果頭等有湯嘅話咧，都唔會有噶啦。咁不過都同大家講翻一聲啦，就係如果當個安全帶燈號着咗嘅時候咧，首先咧就唔好企起身去廁所啦，因為如果你企起身去廁所咧，有機會危害到你自己啦，亦都咧我哋空中服務員咧就要不停咁樣去提示你請你翻埋位坐啦，請你翻埋位坐啦咁樣，因為如果喺安全帶燈着咗嘅時候，你四圍行移，你整親咧，咁又好麻煩啦，嗰份咁嘅報告又有排寫噶啦，咁都係為咗大家安全啫。咁不過如果你話嗰啲咖啡茶啊、杯麵啊，總之任何熱飲，你都係要等到個安全帶燈熄咗先咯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，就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